其實我頭先又未試過，佢其實而家咧係比方講啦，就係如果我係用 iTunes 去打開呢個音樂咧，佢係完全唔喐嘅。你睇呢個係完全唔喐。跟住咧就係如果咧係用嗰個咩？如果咧係用嗰個嗱 QuickTime 嚟打開佢嘅話咧，用 QuickTime 嚟打開佢，佢係。嗱，佢係放得㗎啦，不過係冇聲，完全係冇聲。就係你睇，因為聲音呢個驅動方面咧，佢係冇嘅啦，因為就冇聲咯，冇聲可以用咯。就你嗱呢啲操作都係唔得。跟住就係呢兩個掣咧，因為係系統底下嗰個功能掣啊嘛，呢兩個掣係可以用。呢兩個掣係可以正常用 keyboard 乜都正常，跟住不過咧就係你呢個 brightness 都係調唔到嗱，呢個 brightness 係調唔到嘅，所以咧我估咧應該就係就好似呢個 mon 咧，佢呢個顏色好奇怪咧，我覺得都有得解釋㗎啦，就係佢嗰個驅動係冇嘅，佢係冇個驅動，所以咧就係咁不過佢 WiFi 係用得㗎喎。佢 WiFi 係用得，我試下可唔可以上網先啦。因為佢 WiFi 可以連到咧，我覺得如果你要上網咧，應該係冇太大嘅問題嘅。不過而家時間係都正常，其實因為佢而家呢個係唔係中國時間啊嘛，唔係中國時間，所以咧依個時間係算正常。我調下嗰個時區先，自動設定日期與時間啊，我哋調到亞洲先，調到亞洲之後咧，時區一度咧，我哋等到wait a minute， 我哋等到埋台北搞定，我哋呢度調到台北，跟住咧就係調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就正常㗎啦，嗱，呢個時間就正常㗎啦，6:41。而家係晏晝啊嘛，而家係晏晝，所以咧呢個時間係正常。不過我哋可以睇下就係，而家比方講就係我而家要上網啊嘛，要上網咧，咁就睇下如果係嗶哩嗶哩咧，可唔可以上先？佢係有個 icon 出嚟，佢係就算佢係 loading 唔到啦，不過佢個 icon 係有嘅，佢係有個 icon，我覺得應該冇太大問題啩。試下 apple.com 啦，係嘛？apple.com ZHTW OK。Apple.com 咧，佢係上唔到，不過咧，我哋就可以試下其他嘛。有啲係可以支援到呢啲老電腦嘅，有啲網站咧，佢係可以支援到老電腦，所以咧，我哋就乜都試下咯。我哋呢度咁 continue 就 OK 噶啦。我估咧，佢大概咧係可以正常上網嗱，我就話噶啦，佢呢度上網咧係正常嘅，不過因為嗰個系統太老咧，所以咧其實好多演示咧係演示唔到嘅。佢呢個 touchpad 咧，佢嗰個驅動都係正常 ，WiFi 同 touchpad 嘅驅動正常，呢個藍牙都係可以用得到嗱。依啲咧係可以用得到嘅，不過咧就係佢嗰個咩嗱，佢嗰個聲音咧就放唔到噶啦，佢聲音放唔到，佢個 brightness 調唔到，其他都係冇太大問題嘅，就係你冇可能可以作為主理機嚟用咯。如果你要繼續留低喺呢個 upgrading system，你可以降分佢，不過實用性咧就降咗太多噶啦。
其實如果係你係話咧，就係10.5同10.6都係差唔多咧，我都係建議你就係可以嘅話，盡量啦都係升級到10.6啦，因為其實本身兩個咧佢嗰個差距唔係太多㗎，佢兩個差距唔係太多，加埋咧就係10.6咧又係佢原生系統，所以咧驅動都係齊嘅，都係可以用。就你冇必要留低喺一個冇驅動、冇得正常用嘅一個 upgrading system 啦。就係呢就睇大家點去睇咯，因為有啲人覺得就係、我可以降級翻嚟咧，其實係一個好神奇嘅嘢，就係、我可以完成呢個挑戰咧，唔理佢可唔可以正常用啦，佢大部分功能可以正常用，佢可以啟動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挑戰啦，係嘛？其實就係睇你係作為一個挑戰啦，而係真係想留佢喺度用啦。我應該係會將佢升翻去嘅，因為其實我都係無啦啦先至睇到，佢仲可以啟動到 macOS 10.5.8。我自己一開始都係估唔到嘅，我唔係專登降翻嚟嘅。不過咧就係講俾大家聽，其實有呢個操作啦，大家可以就係到時自己去試下啦，係嘛？自己如果要降級咧，自己如果想完成呢個挑戰咧，大家可以自己去試下，大家就唔使話有咩用啫。不過如果你可以完成，你可以完成呢個挑戰都唔錯噶嘛，係嘛？你可以完成呢個挑戰，其實都係一個好有趣嘅事。就睇大家點去揸呢個點去做選擇啦，係嘛？正常大部分人咧會升級到就係佢自身嘅嗰個 upgrading system，有啲人咧都會降翻到佢自低個 upgrading system，有啲人想完成挑戰啊嘛，可以降到仲低嘅 upgrading system，或者升級到仲高嘅 upgrading system。升級咧，大家應該都有試過啦，所以咧升級其實唔係好神奇嘅嘢，都有開源噶啦，係嘛？不過降級咧，其實我仲未試過。如果係要降級到10.4啦，呢個我係冇試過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可以得閒可以試下啦，係嘛？得閒可以試下。如果係可以降級到10.4咧，就係我覺得應該都好有趣啩。如果有人就係有興趣嘅話，自己可以試下啦。反正咧就係我自己應該係暫時唔會試啦。如果係有興趣咧，可以喺 comments 留言俾我。喺 comments 留言俾我。如果就係有興趣嘅人比較多咧，我就影俾大家睇，好冇？如果中意嘅人比較多，我就影俾大家睇。我自己試下。不過如果中意嘅人比較少嘅話，我應該就唔會費事去試呢單嘢啦，因為冇必要啊嘛。你睇而家喺10.5幾乎都係唔可以用噶，因為10.5其實本質上咧同10.6係冇太大升級，都係差唔多。所以咧就係你睇就係我而家先至可以降，就係喺呢度都係可以工作正常啊嘛。不過如果係好似10.4咁樣，就係差距好大嘅，我覺得應該係降唔翻嚟噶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期影片咧，本身就係臨時睇到有呢個先同大家就係專登影過一鋪嘅，所以咧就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真係到呢度噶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